仔，記仔。嚟啊！喂喂，隻碟啊！係你，阿 Sir， 好唔好食啊？事啊嘛。我去睇醫生啦。多謝發哥。識字睇㗎？咩？唔識得冇辦嘢啦。 Hi. Oh, hi, Tom. How are you? Hi, Russ. Hi. Tom, good to see you. How's things? Long time no see. Oh, thanks. How things going? That's heavy. Oh, that's good. Still living in the same place? Sure. You're looking pretty good then. Sure. Wow, that's great. First class. Oh, I like your clothes. Where'd you get them? Here. Oh, I shop there too. Oh, yeah. Really good place. Know what I mean? Sure. We gotta go there sometime. Oh, good. Speaks a lot, this guy, doesn't he? Yes. Hey, why don't we go out for a drink sometime? All right? You like to drink? Yeah. And what do you like to drink? Yeah. Me too. I love that. It's great. Of course. Hey, why don't you find us some women? We can all go out. Oh. Yeah, you know how we like him, don't you? Of course. Yeah. You remember the last time we went out? We had a pretty good time, didn't we? Tom, it was a pleasure doing business with you. Oh, she was pretty good. Bye. Oh, bye. Oh, bye. 好嘢啊！啊，你英文進步咗喎，識講 of course 啊 Of course. 翻工早晨，早晨。早晨。早晨，早晨，發哥早晨，馬哥啱聽啊！姚生，
阿豪，你翻嚟啦？係順利啊嘛？我點個數㗎啦，叻仔，啲鬼都幾爽手啊！唔係個個都咁好噶。你個缺點咧就係太過相信人啦。多謝。阿成係嘛？坐一坐。唔使啦，我企下得噶啦。早晨啊，Linda。玫瑰，切！阿成，跟豪哥學下嘢啦，義氣仔女嚟噶。係嘅，豪哥有好多嘢我都學唔晒。阿 Mark 嘅人就花 fit 啲，不過好護主噶喎。係 Mark 哥都好睇我嘅。講開咩？冇講開 Mark 哥你啫。係咩？咦，你細佬阿傑今日畢業喎？啊，係，我都唔記得買禮物添。我走先啦。阿豪啊，後日去台灣嗰單嘢，咪帶埋阿成咯，俾個機會啲後生仔啊嘛。台灣啊，你估柴灣啊？阿叔行走江湖幾廿年都唔敢過台灣，你知唔知點解？扁轉多，西瓜都多，飲啤酒都飲死啦。冇玩㗎啦。係咯，傑仔畢業啦喎，送我哋張俾佢。我自己衰啫，我唔會俾佢衰㗎。好過叫雞啊！我要睇住佢讀到博士，睇住佢喺教堂結婚，睇住個洞房，睇住佢生仔。哇！你咪辛苦過新界啲牛。人哋話把好衰啦，入電梯就會踩狗屎。你入先啦。你入最，我死人都唔入噶啦！我都唔入，你入先啦！我齊齊嘢啊！哎呦，差人，小心啊！阿 Sir，哎呦啊！咁唔係幾好玩㗎喎。你咩頭蓋？大家都有槍，你唔俾面我，我都唔俾面你㗎。睇下邊個唔俾面邊個啊！哎呀！哎呀！哇！折死我咩？哇！哎呀，冇啦冇啦，夠啦夠啦。咁啊嘛。喂，大佬啊，有樣嘢講俾你聽，你一定好意外嘅。我考到幫辦啦，意外咧。咁你要俾啲心機做啦。起碼要做到警司先夠威嘅。Jackie，呢個我女朋友啊，成日你照顧阿爸嘅。係。我大哥啊。嗨，佢咁樣剪阿爸死啦。哎呀，麻煩你。唔使客氣。喂，我夠鐘個 interview 啦。啊，又換話啦？呢個應該係正常啦啩？睇下午夜場反應點先啦。你又話送我嘅，快啲咯！我想留低照顧阿爸噶。你唔使解釋咁多啦。我行先啦嚇。去啦。對唔住啊，行啦，輪轉鬼。快啲咯！係啊，拜拜。阿豪，阿爸，應該要收手。你細佬一直唔知你做邊行。我記得你細個嗰陣，佢同你玩兵捉賊，佢猜輸咗，死都掠住要做兵。我唔想你兩兄弟大咗仲玩呢種遊戲，就當係為咗個細路啦，好嘛？好。差唔多啦。對唔住啊，對唔住啊，出面好塞車係啊，真係好塞車啊！咩事？我係 Jackie 啊。阿 Sir，頭先真係好塞車啊！你俾次機會佢好嘛？喂，你點啊？粗心大細啊，有冇事啊？你冇事啊嘛？阿 Sir，頭先真係好塞車咧，唔該你俾次機會佢啦，好唔好啊？得啦得啦得啦。好啦，得啦，行啦，去啦。有個新記都俾人做，真係陰公，咪真係冇俾人做。停不斷，聽嘢啦。
住啊！你咁鬼論盡，搞到我喺上台出醜，你幫唔到我嘅。你對自己都冇信心，我點幫你啊？而且哈面神都冇話你唔得，你點知冇希望啫？俾翻我啊！啊！你真係咩希望都冇啦！決定咗，做埋呢次收手啦。嗯，為咗傑仔。聽日台灣嗰單嘢，你唔好去。萬一我出咗事，呢邊有你照顧啊嘛。以後你睇住班兄弟。衰梗喎，個位俾阿成坐咪得啦，成個阿爾帕仙奴咁嘅款。麥哥唔好咁玩我啦，豪哥啊，冇咗你我哋唔掂噶喎，我仲有好多嘢要向你學噶。你想學有得學噶啦，唔好以為成日睇埋啲黑手黨嘅書可以做大佬喎。你試過俾人用槍指住個頭未？你啊，12年前，12年啦。我同豪哥第一次帶貨去印尼，嗰邊啲大哥請我哋夜總會洗塵。我講錯一句嘢得罪嗰邊啲大佬，跟住2支槍指住我頭，要我飲晒支威士忌。我嚇到瀨尿，我真係瀨尿。豪哥好嘢，幫我飲晒支威士忌。唔飲猶自可，飲咗仲仆街，跟住4支槍指住我哋頭。知唔知要我飲咩？飲料。喺夜總會入邊飲料。呢啲叫學嘢。我哋第一單生意就咁做成。我咗佢嘅嘢，唔好再提。唔係。安太子未喊過。嗰次係佢第一次流眼淚，我發誓以後都唔會俾人用槍指住我頭。點啊？好聲啊！打多啲沙包啦！我聽日要走啦。有定期失蹤啊？我會好快翻嚟。我走咗之後，要多啲照顧阿爸。得啦，放心啦，唔好捱為。我會嘅啦。
啲唔妥。你點知？直覺。宋先生，辛苦了，你好啊。老王呢？啊，他病了，我是他的侄，他叫我来带他接货。你好。他生什么病？宋先生，我们进去慢慢讲了，啊。其实也没有什么病，只是最近疫情伤害来的胸暂时闭了。过来坐，先喝杯茶啊。宋先生，我们这边请了。哎呀，这个人一老了，就什么都怕了啊。好，这边坐了啊。我们还是不要浪费时间了。公交总部，请调查一下车牌号码北市1086379，我们觉得他形迹可疑。宋先生，你真守信啊！我在西门町混的时候就很崇拜你了。你相不相信？居然有人出3倍价钱让我了了你！他神经病，我会是这种人吗？我拿钱给你啊！警察来了！喂，西班。人家满从山里。宋子豪在台湾杀了我们几个弟兄，现在被警方通缉。老大怕他泄露我们的秘密，请你老人家跟我走一趟。我是不想动粗的。哎呀！你班仆街！如果你哋害咗我仔，我同你死過！走啊！你做咩？冇啊！入邊！唔好！Jackie， 咩事啊？阿杰啊，你小心啲啊！爸冇出嚟啊！
阿爸，阿爸唔好，阿爸！阿爸，爸，爸，我記得你要原諒兩個。機會追埋我，你豪哥，如果我捉埋你，又點會同你一齊？今次都唔知走唔走得甩。豪哥，你做咩啊？豪哥，豪哥，豪哥，我要自首。你唔好去啊！唔好，千祈唔好去啊！豪哥，你千祈唔好出面啊！豪哥，唔好啦！豪哥，你唔好出咩？豪哥，唔好啊！走啦！豪哥，走啦！我唔想連累多一個朋友。你走啊！我唔走，我叫你走啊！江湖道义现在已经不存在了，身边的人没有一个可以相信的。小王这个废物是我的亲侄子，居然连我也出卖了。他勾结香港的新势力，企图谋夺我的生意。宋子豪就是这样栽在他的手里。在道义上，我们绝对尊重讲信义的朋友，但是绝不纵容出卖朋友的人。喂，好，今天晚上他在枫林阁酒家。怎么样？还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要不要派几个人给你？保重。谢谢。烧酒真点歌来开，阿个甘汤。烧酒真点歌来开，看着你啊像酒醉，茫茫目睭叫微微。我甲你想甜。
酒尽量赶来开。啉落去，啉落去，无水啊我无醉。啉落去，啉落去。队长，在里面。我唔射噶，唔使幾耐，我大佬就揾律師嚟保我。夠姜啊，除咗支炮同我隻抽，天幕勁嘅。5703，阿 Sir， 咩事？冇嘢啦。老豆，你點啊？扯開佢部兼襲警。宋 Sir， 你夠膽喐？同我落口供先。怎么样？外面的空气感觉不一样吧？我送你。谢谢，我们路不同。我佩服你。为了朋友，3年来你一句话不说。可笑的是，你人在里面，外面的伪钞还是照印不误。谢谢。我早已经不问江湖事。你告诉你的朋友，3年前的案子还没了结，我不会放过他的。一朝做贼，想做好人不容易啊。再见。我不会回来的。
你冷靜啲啊！唔好打啊！阿健唔好打啊！唔好俾我再見到你。經理，呢度冇經理嘅，我叫堅叔，揾我咩事？堅叔，台灣嗰個鐘伯叫我嚟揾你嘅。我喺台灣做生意嗰陣，坐監就坐監啦，做咩生意啫？呢封信鐘伯叫我親手交俾你。鐘伯認真好大意，鬼叫我同佢做老友咩？坐監出嚟就係好難撈噶啦，邊個會請監躉？使乜頭耷耷啊？呢度個個手足啊，都係監躉嚟噶。有人中意收養啲孤兒，我係中意收留啲監躉嘅。事關我自己喺裏邊都嘆過阿黃家飯嘅。各位手足，呢位兄弟咧初來報到，大家多多照顧下佢。佢叫你叫宋子豪，豪哥。唔好咁叫，叫阿豪得啦，叫阿豪得啦，叫阿豪。喂，做咩啊？我好減啊，唔使做啊，白紙人工俾你哋啊。有的士牌未？未啊。我唔理你考到又好，考唔到又好，姑且喺呢度屈就下。堅叔，你真係唔話得，唔使咁多口水。呢度冇大哥。多謝。
你寫俾我嘅信都唔係咁講嘅。就算我打跛雙腳，都還翻俾你。傻，係我自己攞嚟衰啫嘛，唔關你事。開心見翻你，冇見咁耐，仲係咁 fit 喎。媽，呢度已經唔係我同你嘅世界。你做乜喺度做乜嘢？我等咗你3年，3年啊！我哋從頭嚟過。唔使理我，睇住你細佬吧。呢排佢日日喺住阿成，再嚟解出貨。話晒呢啲親兄弟，阿傑，我哋上下都知道你好薄，我本來想推薦你上去，但係上頭唔批准。點解？呢個人你應該好熟嘅。3年前以為佢失咗蹤，最近佢喺台灣坐完監翻嚟，又黐翻埋班舊兄弟。咁關係咩事啫？而家上頭就係查緊黑社會滲入警界嘅事，而且最唔中意就係警務人員嘅家屬係黑社會分子。咁你明嘅？我真係用緊職務嘅時候，根本冇諗到有呢個大佬。阿傑，大哥成嗰單嘢，你唔好再跟，我怕你誤咗大事。宋 Sir 啊，今晚大哥成同溫太過阿南。各位手足，大家有杯醒嘅嚇。喂，馬哥講啲威水叫紅哥講啊！我頭嘅嗱，上嘅出家直差波嘅話，嗌乜香？開嚟，宋子豪佢哋喺外邊啊。3杯唔該。老細喺嗰邊喎。豪哥，點解翻咗嚟都唔通知聲我啊？唔夠老友噃。想當年我哋都係好兄弟啊，馬哥。豪哥，冇你帶住我都冇今日啦。傻啦！你有今日係靠你自己努力啫。我邊有本事啊？Mark 哥讓個位俾我啫。Mark 哥又有啲咩要幫手嘅，即管開聲。唔好講埋啲衰嘢。嚟，飲杯。你都好照顧啲兄弟喎。嚟，飲杯。飲。呢一杯，俾我隻腳飲嘅。Happy？豪哥，得閒嚟睇下我啊！我哋大把嘢斟嘅。我冇興趣。你實有興趣嘅。好啦，我走先。
宋朝，跟我出去。做咩嚟？唔喐啊！打家成同你講啲咩？廢話。喂，唔好玩我喎，係傾生意定講廢話啊？真係廢話。係咪又有呢度？唔知。喺邊度落貨？幾點鐘落貨？唔知。喂，你咩都唔知，點做人大佬啊？阿傑，唔好再叫我做阿傑，叫阿 Sir。阿 Sir， 我冇做大佬好耐啦。喺邊度做嘢啊？聯合的士公司。正行啊！揸的士打劫啊？啊？喺邊度做啊？聯合的士公司，竟然有人肯收留個賊啊！個仆街仔啊！賊，冇名你叫㗎！你本日破炮大細，你再有啊，再打死你個廢仔！靚姐，唔好揾槍指住我頭啊！你夠膽就開槍打死我！開槍！開槍啊！阿傑，阿 Sir， 我知我欠你好多。你俾一次機會我好唔好？俾次機會你，我求你俾次機會我啊！你知唔知我為咗你，你升職嘅機會都冇一，因為你黑社會。你千祈唔好離開香港啊！我實會翻嚟揾你哋㗎。使唔使派請帖啊？兩位，多謝堅叔，閘住，喺人工度扣㗎。咁孤寒㗎你啊！如果唔係我點養老婆啊？咁啊係喎，得我嘅。多謝。啊喂，有條女夾住你喎，好生鏡㗎 ，girlfriend 啊？嚇？入嚟坐啊！唔好啦，我想你幫我個忙。你可唔可以暫時離開香港啊？我唔想見到阿傑就嚟精神崩潰，佢受唔住壓力，我都忍受唔到。我諗你暫時離開，會對佢好啲。我唔會離開，我要阿傑親眼睇住我重新做人。你俾個機會我，等我做俾佢睇，好唔好？你估我唔想同佢一齊開開心心，一齊溜冰、踩單車咩？我都唔想冇咗個細路。浩哥，喂，你冇企喺度，入去。你企喺呢度唔掂噶，阿豪啲嘢自己會搞掂嘅，入去。嗰啲係咩人嚟㗎？總之唔係好人。豪哥，大佬話想請你去聚喎。我唔得閒。算俾面啊，細佬，同我大佬傾幾句嚟。喂。阿 Mark 而家同我
過嚟浸下世界咧？對唔住，我冇興趣。浸世界你就冇興趣啫，唔通傾下你細佬嘅問題你都冇興趣？我等等你㗎。好，讓送我出一陣。嗯，做人有原則就乜都唔使寫，要堅持。豪哥，請。黑呢番嘢，上身容易，甩身難。阿豪，豪哥，阿豪，你翻嚟就好咯。姚生，好嘛？好，你有心啦，嚟啊，過去同阿成傾下。乜唔係同你傾咩？同阿成傾一樣啫。我年紀大啦，有啲嘢佢揸主意得嘅。坐啊，豪哥。而家大把世界，我真係好希望同你再合作過。點合作啊？你仲係我哋嘅大佬，走尾金條水俾翻阿媽，我就負責走粉，一齊同公司揾錢。有好多舊客要靠豪哥你拉翻嚟㗎。仲未講到正題噃。如果有你細佬走埋警方條線，咁啊真係乜都通晒。有咩好得過有自己有喺警界服務啊？嚟，我有啲嘢同你傾下。如果唔答應又點啊？豪哥，我尊重你先留翻住 Mark 條死魚。你細佬好唔熟性，明啄住我。如果我唔係俾面你，佢分分鐘死咗唔知咩事。阿成，一個係我朋友，一個係我兄弟。如果我咁都應承你，我仲有面目行出呢個門口嘅？你侮辱我唔緊要，你冇侮辱我朋友。如果你喐親我細佬半條毛，我保證你冇好日子過。这个杀人重犯马克里，我们追缉了3年多，可惜港台之间没有引渡法，要不然连带他们的走私集团也一起侦破。The ROC Police Department want to give information through Interpol to the Hong Kong police. The U.S. Police Department has also taken action. I see. 最近我们得到重要的情报，据说2天之后会有一批伪钞运到台湾，还连带500公斤吗啡。虽然这次不能亲手破案，但也希望能看到马克里一伙人得到正法。老細，宋之豪咁唔熟性，不如買起佢。使乜殺佢啫？玩都玩死佢啦！照計劃去做啦。那个女搞了，你大到这个跳过，我现在小你啦，学学嘛。嚟，就會再飲。翻嚟啦。你食咗飯？
做咩啊？莫 Sir， 傑仔，我揾到料啦！泰國佬準備聽日交付俾大哥城，地點同時間咧就應該又係喺……好啦，你將所有資料攞晒翻嚟，其他嘢唔使理你。點解？呢單 case 冇你份，我怕你誤咗大事。你俾次機會我好唔好啊？我已經講過，警局裏頭冇個人英雄嘅，你而家咁做。你知唔知我生日啦？你哋下我好唔好？個花樽擺喺度啊，你都會望下啊嘛。呢度係屋企，唔係差館啊。人哋生日，你都唔記得。Jackie， Happy birthday！ 我冇唔記得。快啲進入咗啦，咪就嚟熄晒啦。去咗咩園？你真係想知佢個咩院？扮神秘。你唔准發脾氣嘅喎。講咯。就係希望你兩兄弟能夠團聚。唔好嬲咯。冇嘢啦。唔好嬲咯。今日我生日，你唔准發脾氣噶。嗱，唔係我又嬲噶。笑下。等我開門啊！有事啊？我想同阿傑傾下。邊個嚟咗啊？嗱，唔准嬲啊！你應承過我唔發脾氣噶。嗯。坐啊！得啦。咦？今日你生日啊？係啊，食件蛋糕啊！使乜對佢唔好啊？阿傑啊，你唔好咁啦。傑仔，我唔理你點對我，我嚟得呢度就唔怕同你講，大哥城隨時會陷害你，你自己要執生啊！多謝你關心我。古惑仔嘅嘢你唔好信，通常太容易得翻嚟嘅料都係假嘅，你自己要分清楚啲。你梗係以為我仲係以前嘅傑仔嚇？我想幫你啫，信唔信隨便你。幫我定害我啊？你知唔知你出翻嚟啊？仲阻住我做嘢啊？你信我一次得唔得？信你？信你咪連個老豆都冇埋咯！Jackie，
豪哥，佢對我嘅觀感始終冇改變。你千祈唔好放棄啊！你要一直堅持到底，唔好俾人睇唔起。點解你喺度唔肯接受佢啊？俾條生路佢行得唔得？大家只俾佢害死㗎，你做咩要逼佢接受佢啫？佢自己行錯路怪邊個啊？我係兵，佢係賊，喺法律上，我哋行緊兩條路。咩事啊，堅叔？細佬受咗傷，而家試緊手術啊！吓？佢而家喺瑪嘉烈醫院啊，盡快趕佢啦！好。我細佬發生咩事啊？睇嚟中咗阿成嘅圈套，有心搏佢嘅。佢傷情點啊？你唔入得去㗎。我曾經阻止佢單獨行動，但係佢一意孤行。我希望你同警方合作，隨時俾我哋知道你嘅行蹤。想做英雄好易啫，跳落去。而家時勢唔同，如果唔同我合作，你哋根本冇第二條路行。唔使指向警方報串啦，你知大家個底都唔係好啦。
大家停手啊！咁辛苦做翻正行，咁樣衰法唔值得㗎！豪哥，放佢走，走啊！咪走啊！你死眼燈，咪走啊！咪走啊！老大咪走！你咪冇佢走！堅叔係我衰，我唔想連累你啊！你咁樣做即係我原則，佢哋心虛先喐手打人，你一喐手啊，即刻轉翻轉頭。咁辛苦改過，想話有咩嘢？為咗乜嘢？堅叔，豪哥，快啲過嚟睇下。過嚟啊！過嚟啊！快啲！嚟啊！堅叔，堅叔，唔好講咁多啦，快啲攞上。我又衰，我又上嚟啊！堅叔而家點啊？你走先，走。客人，落車檢查。哇，離譜啲喎！差佬大晒咩？我實寄報價單去差館㗎。你好嘢，走啊！真係估唔到香港嘅夜景原來係咁靚，咁靚嘅嘢一下就冇晒，真係有啲唔抵。好喎，我哋再嚟過，做埋最後一單，就飄飄兩兩離開香港。媽，以前嘅出生日先未怕過，唔通今次會怕成咩？唔好逼我再做，我唔會去嘅。以前嘅嘢過去咗㗎啦，未過去，我仲未死㗎。我俾你再做10次，再做100次，咁又點啊？我俾你殺咗阿成，咁樣點啊？我已經冇咗個細佬。我唔想連你呢個朋友都冇埋，阿媽，你醒一醒好唔好？唔好講啊！點解我連我？你冇爭我任何嘢，我從來唔會逼朋友做啲唔想做嘅嘢。我有自己嘅原則，我就唔想成世俾人撳住嚟打。你好中意同人恨啊！我衰咗3年，我等一個機會，爭翻口氣，唔係要證明話俾人聽我威。只係想話俾人聽，我唔見咗嘅嘢，我想自己攞翻。睇下你前面，睇下你自己似乜嘢？做衰人嗰時俾人鬧，做好人嗰陣連行2步都俾人跟蹤啊！你有爭取過機會咩？你冇，冇啊！我唔想學你，阿媽。做咩搞成咁啊？
我想攞翻啲嘢。企埋邊！我蝕底。你有冇諗清楚啊？咁好大鑊喎！喂，你哋講咩啊？散機，散機。快啲走啦！開門。一日都係你個衰仔，我叫咗你唔好玩出火噶啦！你個衰仔啊！如果阿豪將嗰餅電腦磁帶交俾警方嗰陣時，莫講話你跳樓啊，連我哋嘅字頭都要冚斗啊！衰仔！喂，好啦噃，做一句衰仔又一句衰仔，我同你揾錢嗰陣，你點叫我啊？哼，我後悔用錯咗你啊！你攞唔翻餅電腦磁帶翻嚟，我就攞你個頭落嚟！即管攞啊！3年前我能夠出埋宋子豪，唔通3年後我怕佢？你有報應㗎你！係你捧我上去嘅，衰仔齊衰嘅啫。喂，阿豪啊，乜整單咁結嘅嘢我嘆啊！廖生，我要同阿成傾。阿成係嘛？等陣啊！嗱喂，你翳契弟都要翳到餅帶翻嚟啊，衰仔！喂，豪哥，乜咁大整蠱啊？有事嘅咪慢慢講啦。今晚10點，你要帶200萬美金嚟大廟同我交換餅磁帶，然後喺西沙灣準備條船俾我出海。就係咁簡單啫。要現金，你要親自帶嚟。我會嚟嘅。講乜嘢啊，衰仔？講乜嘢啊？點啊？佢話今晚嚟同你食飯喎。哦，我等佢。蘇 Sir，係，蘇 Sir，入嚟啊！我講 Sir，收到料啊！宋子豪夾埋跛仔 Mark 同大哥成內訌，佢想話要大哥成一筆錢，準備喺今晚交易喎。有冇講時間地點？遲啲會去線報㗎。喂，我係。唔該。2分鐘之前，大哥成喺銀行攞咗200萬美金，全部取消有價，隨時採取行動。Yes sir。黃 Sir，俾我參加活動啊！醫生唔俾你出院㗎，你出嚟做咩？我冇事，輕傷啫嘛。放你幾日假，快休息。你睇下，我可以拎起張凳㗎啦。呢次行動冇你份。
我哥係賊就唔係我啊！我一直按警長做事，點解你喺度撳我啫？如果你記得警例㗎，你更加唔應該參加。3年前我阿爸死嘅時候，我一直跟住做大哥兄弟嚟。全個警署都屬你一件事係我，點解你要撳我啊？會唔會親手鎖起佢啊？我會親手鎖佢，鎖佢。我一定會親手鎖佢㗎。阿傑，現實啲啦。谁能不顾自己的家园，抛开记忆中的童年？谁能忍心看那昨日的忧愁带走我们的笑容？青春不解红尘，胭脂沾染了灰，让久违不见的泪水滋润了你的面容。唱出你的热情，伸出你双手，让我拥抱着你的梦，让我拥有你真情的面孔，让我们的笑容充满着 Jackie， 我今晚就離開香港。你咁就放棄？呢包嘢今晚9點前，你一定要同我交俾阿傑，入邊啲嘢對佢好重要。你仲會唔會翻嚟啊？日出喚醒清晨，大地光彩重生，让和风付出的影响谱成生命乐章。阿傑，你哥今日要走啦，佢話叫我交樣好重要嘅嘢俾你啊。阿傑，而家交俾你嘅呢餅磁帶係阿成鎮偽鈔嘅犯罪證據。今晚我約咗阿成喺西沙灣談判，到時你要拉我又好，趕我又好，反正我都決定唔留喺香港。阿傑，你做咩啊？我要拉佢。唔好啊！你唔拉得佢㗎，你唔拉得佢㗎，唔好啊！阿傑，阿傑，阿豪咧，等到啲飯餸都凍晒啦。你哋識點講㗎啦？信唔信有神？信啊，我咪神咯。神都係人嚟啫，能夠把握自己條命，佢咪神咯。有時有啲嘢未必可以把握到。賭博都有輸贏。我要錢啊！磁帶呢？交咗俾警方。唔好開住，裏面有炸彈嘅。你估我會咁順攤咩？咁就驚啦。咁點同我玩啊？
孔子豪嚟咗之後，就同老爺嘈起上嚟，又話要老爺俾200萬佢。今晚會喺西沙灣出海喎，跟住就聽到槍聲咯，呢就係佢啦。肯定啦嘛。係啊。肯唔肯做證人？肯。早知你個爛蛋會咁嘅，你哋輸梗。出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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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哋靜靜啲！過嚟啊！過嚟啊嘛！嚇！落船啦！你走先啦！我哋唔係講過一齊走嘅咩？我仲有啲嘢要做，我會同你會合㗎啦。媽，開船啦！我等你。你要放人咯，唔係我哋做慣啲細佬。你哋唔好亂嚟啊！一個換一個。嚇！我會放過你，我知。
滾！呢個你親大佬嚟㗎，你望多兩眼，你睇清楚佢。無論以前做錯咩，我都還翻晒俾你啊！佢有勇氣去改過，點解你冇勇氣接受佢？點解？做兄弟。小姐，你唔趕得去㗎。宋子豪，你哋已經被警方包圍，以下你哋3分鐘之內放低武器行出嚟。冇子彈啊！我而家出去自首，我唔會有事㗎。你有事啊？我有錢，3兩日後我就可以喺法庭度行翻出嚟。我有錢，黑都可以變成白。呢樣嘢我喺呢度學翻嚟嘅。你細佬就可憐啦，因為佢係白都變咗黑，你累死佢啊！
極仔，你冇錯到，我哋大家行嘅路唔同，你行嘅路係啱嘅。以前我行錯咗，而家行翻啱，都唔算太遲。輕聲聲，再為我送溫暖。你為我注入快樂強電。輕說聲，漫長路快要走過，終於走到明媚晴天。聲聲歡呼躍起，像紅日發放金枝。我伴你，往日笑面重